不過我又唔夠膽講，我走過嚟啦，已經好快咁樣。唉，好似未睇夠，我嗰度要手頂住，細佬話要。啊？我唔知佢想點啊，你想點啊？我先落去啦，我落去傾嗰次。係啊，唞陣先啦。呢度要儲翻啲血先可以上。哎呀，屌啊！屌我入咗氣添，頭啤力，頭啤力好似入咗氣添。好驚啊喂！我好驚啊，點算啊？到你啦，黃仔。等我坐低先。喂，我好驚喎！你哋唔睇住我咧？得你去啦，我哋對你有信心啊，細佬。我真係擺低啫，應該係。係啊，我擺低啊。喂，幫我反唔夠力反啊！我唔夠力反啊！喂，做咩事？啊，先㗎，先㗎，我先㗎。整。我先嘅，再衝過咯。唉，再衝過，再衝過，係。再幫你呢度。好啊。定係你咩啊？我諗住咁篤過去你嗰邊就咁攞上咁嘅啫嘛。有揾埋炮哥幫手。拉啊！拉啊！諗住。你拉唔拉？上唔上啊？好啊，拉咯。定係試多下先。你喺度 ready 啊，炮哥。你而家想點先？我想試多下。我拉個頭。一陣先。拉個頭。一陣先，炮哥。我拉。嚟一次。我拉頭啊！拉。嚇？嘟頭掣。咩嘟頭掣？我得咗頭掣啫。越嚟越低喎，裝窿。好，得啦。我行一邊，我算啦。好跣啊！原來都。你企上先。原來。你企翻個收位先。你扶住車手位。好啦，拉後啦。落去定點啊？睇下拉後啫嘛，上。冇啦。冇啊，即係再嚟過咯。睇睇先啦。上啊，緊住。你義工嚟㗎。哎呀！哇，勁！真係韓老師真係韓老師啊！韓姐呀，唔使快㗎喎，原來。係咯。快㗎，一定要你企到車。頭先我屌你老味！嗱，你聽住啦。真係要企到車㗎，但係真係好難啊呢度。炮哥幫你就應該上咗我呢度。唔使落一仲喺我車。我覺得你上得唔靚，你要落去上咯。係咯，冇理由放低架車嘅。你呢個玩呢度，你咁樣就以為過關啊？喂，唔係啊嘛！細佬，拉翻落嚟，拉翻落嚟。點炮哥推翻落去啦？唔係，而家有我都冇乜點害你。而家韓老師啲要求。慢慢，慢慢。真係。平時我冇乜點害你。